你哋好，大家好。好啦，而家咧就睇翻胡杏兒嘅老公嗰壇嘢啊，咁大家都知道啦，佢係上咗東周毒監拍到片影到佢臨生日夜場就攬女，我諗早幾日有好多人都討論緊㗎啦，咁胡杏兒直情都唔多理咁樣即係因為老公第二朝已經出 IG 寫一大段嘢咧，就覺得係冇嘢，基本上其實嗰段嘢都唔使解讀㗎啦，跟住好多報章或者人哋都就有報㗎啦。佢嗰個解釋就係話，好慣黑係最好嘅，即係一個好似禮儀嘅啫。你哋啲人就唔好誤會，就有意有所指，就係覺得啲人係黑心咧，就描黑，就話佢哇咁樣好似唔係幾好喎，左攬呢個右攬嗰個咁樣仲建議人哋黑多啲，表達呢個關心。咁佢嘅背景大家或者都清楚啲㗎啦，因為佢都係結咗幾年咁多年33件係咪？就係英國土生土長，所以佢英文咧係有英國口音嘅，大家應該好容易聽得出係咪？咁佢個公司係嗰啲 headhunter 嘛，獵頭嘛，即係你即係要同地 social 嘅呢啲工係。或者你要成日要經常講嘢啦，即係基本上係工作範圍之一就係去 social 係啦。咁social 嘅嘢咧就係你睇佢面相咧就係嘴唇薄啦，呢啲人善於交際，口夠大嘛，勝於主動嘛。話呢啲唔係我講係啲蘇師傅楊師傅嗰啲咁多年，你聽得多，你識背自己都可以係嘛？即係唔使抄低都記得晒，隨口噏得出。咁呢啲係 common 嘅，比較容易睇到你個性格嗰個面相咁佢眉即係佢個嘴唔出聲都翹向上翹噶嘛，係嘛？咁呢啲人係叻嘅交際，咁呢啲人係中意噏嘅，中意講噏好多嘢噏，咁適合做呢啲工嘅，你係做獵頭，咁佢係老細，咁有幾間公司嘅，咁即係規模大唔大就佢就係冇仔細講啦嚇，咁都係話聲稱，因為人哋話佢咧係之前係軟飯嘛，因為始終咧佢係幕後。如果佢個老婆係好成功，咁你係成日又係擺上 IG， 因為佢係鬼仔性格啲嘅，即係佢可能佢哋嗰啲即係人係都係好中意湊仔噶嘛，咁外國嗰啲係真係多數係如果係耐咗嚟咗外國住嘅唐人華人咧，都係嗰啲係湊仔嘅 style 嘅，即係中意嘅男性都係好熟，仲叻過女人添啊！例如同啲仔女沖涼同啲即係做埋啲咧好 detail 即係湊仔嘅咧，都係好多都拱俾啲男人做噶嘛。咁所以咧有呢樣嘢分開講下一陣間。咁係同你攬唔攬女都係未必係成即係可以攬埋一齊咁講，因為佢始終咧呢啲咧。土生土長嗰啲外國嘅華人咧，佢哋嗰套咧都係我自己立晒嚟做嘅，啲湊仔湊女差唔多餵奶乜都識做，乜都肯做，乜嘢都平時即係傳統社會嗰啲女人多數都係女媽媽做嘅嘢咧，呢啲男人做。攬住做用咗好過我哋添，所以呢啲就唔同好似爭真係。如果你做得好我老公好多嘢做得好過我，咁梗係唔同佢爭佢勁啲交俾佢，胡杏兒都係咁啦，我交俾你，主力去內地搲銀早幾年咧所以人哋笑佢話人哋軟飯王，
嗱，因為始終佢幕後佢做嗰啲咧 headhunter 啊，做嗰啲獵頭，始終佢唔會日日鋪張俾你睇到佢翻工，影唔到佢日日好高調話你點勤力開 OT 啊，點樣去做咩成績公司嗰啲嘢業務嘅嘢，咁唔會 show 俾你睇我有翻工啊，我 work from home 嘅話佢都唔會 show 日日同你開 IG send 你睇我而家做緊工，咁即係啲男人咧就即係呢一個老公佢就呢幾年都係咁樣啦，有啲因為個老婆喺幕前，你又係喺大陸消失咗1-2個月拍嘢拍劇拍綜藝，咁個老公咪主力係多數湊仔啦，或者帶嗰啲仔，佢曾經都係帶啲仔，或者阿胡杏兒就帶1-2個翻去同佢一齊做工，咁變咗佢老公咪湊少啲咯，即係 take care 少啲咪，譬如擺得1-2個咁，擺得2咁佢自己帶走1個咁都係分工嘅一種嘅，兩夫妻啊咁啊。兩地唔同工作就一定要咁噶啦，係咪？咁啊傾掂數就得噶啦。咁好啦，咁啊講翻嗰一日咧，咁啊佢生日前夕啊，開 party 俾佢啊，咁啊飲大2杯咧就攬住貼晒咁攬嗱，咁啊兩睇啊嗱，咁啊其實咧都。你冇話我到自己以前或者而家識啲 friend 都會係咁樣，即係竹笙又好咁啊，外國人又好咁，佢哋就係即係飲酒嗰樣個問題就係會 intensify 咗，即係好似將佢強化咗你嗰個意識。一個人已經本身係好熱情㗎啦，即係已經話哇，已經係主動熱情嘅去做呢行老細。同埋做咗呢一個工種啊咁多年啊，佢已經係慣晒做嘢係佢即係個熱情主動，佢好關心，佢已經係一個工作範圍啦。加上你飲咗酒精嘅影響之下咧，就更加你突顯咗你嘅嗰樣嘢出嚟，特別熱情，特別多身體接觸嚇。咁啊好多咧明星其實佢哋啲老公咧都之前俾人影過幾壇嘅。講翻耐啲嘅咧就有啊徐淑敏咧，而家佢改徐清瑤嘛。當年又係咁樣係咪？個老公又係出名係飲得好堅嘅，又係知青嗰啲男人嚟嘅，又係半夜個女人攬住成仆咗佢大髀，即係亦都係。又係要出嚟啲老婆啊，都係解下話咁啦，就係老公係飲大咗啫，咁唔係嘅，冇嘢嘅咁。嗱好多都係咧，其實都係酒精影響下咁啊，第日都啲男人都唔會中意呢啲啦，即係唔係話未必有，我唔可以話人人都迷，只不過咧我哋以一個角度嚟去諗，如果佢係飲大咗嗰一下嘢咧，因為咧邊個都講得好啱嘅，其實連立文走出嚟去維護佢呢個老公，因為佢係胡說八道會嘅成員嚟噶嘛，咁佢老婆又係嘛，咁佢老公就自然大家都係老公，總之胡說八道嘅老公，咁老公係幫翻個老公噶嘛，咁即係講翻啲嘢，梗係佢嘅立場，男人立場，我都係 buy 嘅呢一 part 就係話食咧都唔會俾你影到。佢最終嘅症結就係嗰句咯。如果真係有路嘅咧，就唔會做到俾公眾場所做呢啲嘢。咁呢個絕對係啱啊！我真係絕對認同啊！即係如果有心食嘅咧，同嗰幾條女係有路嘅咧，未必會即係好似阿黃斌榮咁樣啦，都係偷偷地上到的士先至咁熱情開放。嗱，不過我最後想講個重點嚇，講晒呢幾單先啦。講幾單啲明星老公影到佢斷正咁冇事收場嘅咧，都係好多嘅。嗱呢個另一個攬女飲大咗就係邊個啦？徐清瑤啦。咁有一啲咧就直情係即係真係有啲偷食咁嘅原諒嘅，就係邊個啦？邊個個老公名模周麗琪個家姐Cathy Chow 直
直情影到你同佢老公嚇，而家都有㗎，而家佢都有出嚟做代言㗎，而家佢都做 model， 即係有時出席啲 event 啊，請佢都去啲名牌嘅出嚟嘅，佢而家都做即係做一啲品牌嘅嘉賓啊咁樣啦，收錢做一啲 guest 咁，或者做下啲產品咁啊。周文琪啦，佢老公當年咧喺38婦女節嗰日咧真係贈慶啊嚇，自己啊同啲咧女人 friend 就出海玩，咁啊俾記者影到佢老公啊嗱邊廂又點咧？就係去咗攬住條法國妹，因為老公係法國人嚟啊嘛，哇嘴埋喎喺餐廳度。咁呢啲核突，即係誇啲啊！唔係即係你話咩法國人咁嘴到，即係呢個就係真係值得佢慶嘅，即係佢係即係嘴咁啊，啜咁啊，人哋影得佢咁啊，可能佢又冇諗到啲狗仔咁得閒嗰日係嘛，咁啊肆無忌憚咁樣就喺個公眾餐廳度嘴對嘴咁啊打車輪咁啊！周文琪睇到火嚟喎，當然啊，即係咁俾下面啦，即係因為呢啲始終都係過氣嘅藝人或者過氣嘅 model， 咁都係佢哋都係有佢哋身邊人都係有啲影嘅佢哋啲記者或者賣俾記者，人哋都覺得你有新聞價值噶嘛，始終你有啲咩身邊人做咗啲咩咧？即係我哋所謂就 wrongdoing， 即係做埋衰嘢咁樣咧，你都係會俾人容易俾人賣片俾一啲周刊俾人哋爆料噶啦。咁嗰件事咧都大鑊㗎，都搞咗一排先至話原諒㗎都。咁呢啲就係離譜咗少少嘅，我心諗咧俾面下你老婆都係公眾人物啦，真係你係想食條法國妹都揾間房揾個。book 個私人房，好似譬如某啲明星咁，成日影到佢哋係私人嘅食餐飯都 book 間 private room，咁起碼你搞乜鬼你都唔會見報啦，係咪？幾成名先係一夜成名啊！有啲人係嘛，有啲人嘅老公嚇，你要知道咧，你一賣咗啲做新聞咧，你真係俾人哋翻 loop 又翻 loop 噶喎，10年後又好，10日後又好，你都係。人哋都係有個 record， 你都係一上 YouTube 你熱搜啊乜 Facebook， 而家都話之前你聽嗰段咧，李嘉欣嗰啲直情連 Facebook 都俾人哋 loop 到幾方便啊，都唔使熱搜添啊。你去到查翻你打呢啲字眼咧，#咧都你容易啦嚇，俾人哋即係做 file 啦已經。咁你話係咪？唔小心唔得咧，係咪？即係食都食得小心啲啦，即係奉勸啲男女係嘛，嗰啲公眾人物啲老婆老公咁樣嚇，偷食都睇下想點樣啊？即係想點樣啊？即係咪唔 care 咧？咁係咪嗰個外國人當時佢都係諗住冇咁得閒啊嘛？誰知真係有人咁得閒，又有人咁好記性喎，認得你係某某藝人過氣明星乜鬼嗰啲。另一半喎，又咁啱得咁巧，咁呢個世界係咁嘅，為咗幾百蚊幾千蚊真係會做喎，賣你啲嚇，唔使影得多，你影幾秒得㗎啦，因為影清楚個人都係而家啲相機，你諗下解像度清楚到不知得幾啦，唔使長鏡頭啊嘛，同一間餐廳都你影完之後 zoom 翻啫嘛，因為有啲叫做咧，而家好多 Apps 咧將你改翻嗰個解像度添啊。張相個解像度改善咗好多啊！唔使再去嗰啲舊式嗰啲話咩同你去fix 張相，唔使㗎啦，而家科技好方便啊，錢都唔使俾添啊，好多，或者你俾個試用嗰啲幾個月嗰啲咧，佢即刻同你執翻張相靚仔啲啊，係咪啊？咁咪賣到多啲錢啊嘛，賣到即係清楚，人哋可以證明，喂呢個真係阿邊個老公咧咁樣，咁你要證明嗰個人真係唔係放流料喎，大佬，而家你放錯咗另一個鬼佬咧，你真係告鬼你啊！你知唔知啊？唔係個有鬚嘅鬼佬認老豆啊，大佬。咁跟住咧講開咧，咁幾個啦，嗱徐清瑤啦，一個佢啦，仲有一啲
我話嗰啲係堅料啊嘛，咁啊去治安嗰單係真係正嗰間係真係有偷食嘅。咁啊有好多即係攬女嗰啲咁啊鬼仔性格，即係嗱我咧就唔係太 buy 嗰啲人咧，因為我呢度太耐啦，即係我又唔係太 buy 人哋話我係個禮儀係咁樣啊嘛。即係反而咧，我諗就係其實你睇翻係胡杏兒自己之前拍嗰個咧，佢係一定會原諒嘅。呢啲其實係碎料嚟嘅啫，呢啲咁係因為咧，第一佢應該係你應該係識呢個人都知道佢係個咁樣嘅啦，即係飲大兩杯都係攬下都係中意，因為唔係關佢係唔係鬼仔長大，唔係外國長大嘅，係酒精。即係我係飲開酒嘅，因為我係飲開即係咩 cocktail 成日又可以飲到嘅，都間唔中都飲到多嘅。咁睇下開唔開心啊？開心咪飲多啲啦嚇。咁我就諗你哋唔係係一個即係一個經驗嘅飲酒者去講下一個，就唔係酗酒嚇。咁就係一個正常一個飲酒飲得好量多嘅人去解讀呢一單新聞。你係飲得多，你就自然亢奮嗰個狀態咧，你就係男唔係嗱，之前唔好話有分男女係一樣，男同女都可以非常熱情主動嚇。我見過好多女性嚇，外國人又好，同人又好，坐嗰個男人大髀嘅嗱，大家結晒婚嘅喎，大家都有另一半㗎嚇。嗱，咁我就諗，如果一啲君子，我見過好多啦，君子咧就見你咁熱情，個女人撲埋去攬住。如果君子啲咧就唔會攬翻你嘅，就俾你任坐啫，任捽下咁啊，捽下你啊，攬下你啊，成日你已經有一啲人去控制到嘅話咧，如果佢對方啊，我成日都想講嗰兩句嚇，一句 sorry， 姣婆要遇着脂粉客啊嘛。即係一支啊筷子敲唔響噶嘛，咁你通常你一個飲到好醉，一個就 control 到，咁你通常呢啲情況咧都係咧你攬埋去或者佢攬埋去你度，咁啊大家都係知道係飲咗酒嘅啫，唔去反應嘅。通常如果女人嗰件事係點咧？如果係發生係女人係咁咧，男人有反應嗰啲咧就會。或者諗同你得個諗下嗱，思想出軌嘅啫，咁呢啲唔算真係出軌，咁啊都係諗同你想或者聊下你兩句。咁但係呢啲咧，如果你睇你有交情嗰啲朋友咧，就知道係酒精影響下，就唔係真係真心同你話做啲咩過夜啊，又即係發生啲乜啊，係最多極其量都係嗰下嘢嗰2秒嘅啫，嗰2秒嘅啫。所以我就係話咧，點解咧？我以前同人都未開台之前，我好多幾年前喺度外國都同啲同事分析嗰啲談嘢嘅。其實你哋黃賓明嗰啲咧，一定唔係一朝一夕嘅。所以咧，我啱啱想分析就係講翻一樣道理，就係咧，一樣男女之間呢啲咁樣嘅搞埋一齊啊，應該係唔會認真噶啦。譬如你諗李承德呢啲咧，就算係。唔係，我都唔覺得佢會係嚇，即係所以唔好撇開講，唔好講呢個人。我話講一個男女嚇，咁好似佢咩安心事件嗰壇嘢，其實你係一個唔係一次兩次嘅飲大咗，即係永遠搞埋一齊咧，就唔會一次嘅開始嘅，一定係積埋。一定覺得一男一女咧係互溝，或者一個係俾 signal，慢慢咁開始嘅，就係咁樣啦。即係你會慢慢，如果你真係搞埋一齊嗰啲又唔正經唔正真都一樣係喎，唔會係單一噶嘛。即係通常你係加埋幾次都係咁。如果個男人，所以我就係話，如果你個男人咧，嗰女人真係坐大髀啦，坐咗10次8次啦，次鋪飲大咗都坐大髀，即係我係個男人咧，我坐大髀。咁如果大家都芳心寂寞，大家同個老婆，大家都我同我老公又唔開心啊，你同佢老婆又有啲嘢嘴噴，即係你有啲嘢加埋主因，咁啊積埋嗱，咁啊第10次啦，就係
終於就搞到啦，即係終於就成咗事啦，意思，即係所以我就話咧，單一咧就係 nothing， 即係只要個男同個女啊知道係酒精嘅啫，即係你飲多咗過量咗，係釋放咗你嗰種原始嗰個性格。嗱，唔係差嘅嘢嚟㗎，真係唔好解讀錯咗嚇。大家我只不過以一個去話你係放啲嘅，飲咗酒就好放。有個人嘅反應唔同啊，但係因為我睇到呢啲咧，我係見得太多啊嘛，所以咧影唔影響婚姻咧係兩睇下啦。我又識有一個外國嘅朋友啊，佢真係本身係婚姻有問題嘅，split 咗2件，佢出親嚟就係呢啲嚟㗎啦。直情係呢啲咁咪就係多啲誇啲嘅咁個男仔，即係一段婚姻如果冇問題嘅咧，你出去點玩咧，你都係識翻屋企嘅，即係玩到癲都係極其量攬兩嘢嘅啫，攬個攬下，或者啲女人攬埋嚟，我又接下一棒，又扶下你咁，即係呢啲係如果你嘅婚姻係冇問題咧，呢啲係唔會係唔完全係一個玩，屬於一個應酬式去玩。只要翻到去，如果阿胡杏兒依吉兩句嘅，咁自己檢討咯。咁但係你大男人又冇可能 send IG 就道歉嘅啫，即係又冇必要，因為佢唔係公眾人物啊嘛，又唔係啲咩，又唔係影到你真係咩嘴女啊上去開房啊，又唔係嗰啲好誇張嗰啲話有條女俾你食完出嚟講你唱你話唱啊胡杏兒，又唔係呢啲嘛。咁至多咧極其量都係心諗，第時啊咪唔好咁咩咯，係嘛？唔好咁太熱情咯，因為你老婆難做，你自己又俾人哋講，俾人哋話多啲你啦。即係之前已經笑你話係咩話軟飯王，其實呢個佢都應該唔介意嘅。你哋呢啲咁樣嘅出嚟做呢啲做去 PR 老細嗰啲咧，其實只要就係你講多啲即係負面多咗咯。但係睇你就係本身介唔介意。如果佢唔介意咧，咪繼續咯。即係其實冇所謂，睇你嗰個感覺就係你，因為佢其實好多年前咧，其實幾年前啊。佢未生咗第3個啦，當然嗰時都已經影過佢㗎，搭膊頭㗎，搭住啲女咁走出嚟㗎，幾年前都有㗎。而你翻睇翻，要揾㗎嗰段新聞真係要揾翻。但係當時胡杏兒就直情都騎撐佢嘅話，冇嘢嘅，我老公即係因為佢應酬，佢係女性多嘅，譬如你獵頭公司啊。咁啊咁啱嗰啲女人又靚啫，咁啊攬住女人出嚟或者飲大兩杯啲人扶下佢扶下啲女人，咁啊又係正常不過嘅。咁當時佢就撐企出嚟，咁但係今次咧，阿胡杏兒可能都覺得你又賴嘢，即係當冇事咪算咯，幫佢唔回應，唔好回應你老公嗰啲咩嚇，俾人哋影到啲咁啊，即係嘢都係覺得唔關我事，又唔係我俾人影到攬仔係咪？咁啊，我就再回應啫，係咪？即係我係個主角，咁主角唔係佢，主角係佢個老公。咁佢而家都費事理啦，就講其實呢啲咪，如果你同啲人係冇嘢咧，日日都講一排嘅啫。其實呢啲新聞嘅嘢日日都有唔同嘅大 news 咁好多人隔一排冇人記得，隔一排冇人去追究啊。因為兩公婆嘅事，始終人哋關於兩公婆啲嘅感情會唔會影響啊？會唔會跪玻璃啊？翻去即係呢啲講完一排冇嘢冇 feedback 咧，就自然人哋冇興趣講噶啦。咁冇興趣跟進啊！你冇嘢新嘢嘛？除非佢老公又係有隔離有抄都爆咗多啲堅料啫，但係唔會有嘅話咧。只不過當晚嗰一刻咁樣咧，即係嗰一排冇乜嘢噶啦，好似當時佢幾年前嗰壇咁。加上胡杏兒其實咧應該都係好寬容度係大嘅。你要記得喎，佢同個邊個好多年啦，拍拖又同居，爭啲結埋婚，結果最慘結唔成啊！嗰個阿 Bosco 嘛，Bosco 直情係呢啲嚟嘅喎，佢個呢啲直情係真係見到佢應該係肯定喺大陸係。
點解要狠心分手咧？都係佢以前大家分隔兩地，你想係大陸嗰啲好進取啊，嗰啲真係挨到你攬到你10次啊！你第一次唔受，攬到你10次20次。你去內地嗰啲就不可同日而語啦。你定力差啲嗰啲都已經淪陷啦，啲男人淪陷啊！咁所以咧，我就話其實佢所以係寬容度肯定好大嘅，佢前度係呢啲。咁話時話如果佢覺得梗係你原諒佢，梗係佢當時係揀咗呢一個。同埋咧，你睇下咧，胡杏兒咧，佢係中意都係靚仔嚟嘅，佢要，所以你平衡過成個件事啦，喂，仔都同你逼咗3個出嚟，只要你唔係咁過分，你唔係真係同人哋玩出嘅真感情，講真嗰啲咁嘅應酬出去 V 話飲大咗太過熱情攬女，俾人咁不幸俾人影到又周圍俾人講幾日咁。只要你都係嗰句啦，男又好女又好，啲老婆老公你玩到飲大幾多，識翻屋企係一個重點啊嚇，識得翻屋企就得㗎啦，係咪啊？咁即係唔好話搞到咁鬼死，同人哋搞埋到好似安心事件咁誇張咧。通常啲老婆老公都眯埋眼嘅啫，即係成日都話兩公婆啲夫妻感情都係隻眼開隻眼閉啊，幾廿年嘅，邊日會咁順風順水嘅風平浪靜㗎？係咪？做得呢個圈，就是你嗰個職業咧，一多接觸多人嘅咧，或者呢啲咁嘅做公關，你係要靠出嚟去咁樣去聯絡嘅話咧，你始終你咁樣同人哋建立關係咧，夜出嚟玩啊！你個網絡咁大啊，即係出嚟嗰個 networking 嗰個玩嗰個網絡多啊，始終係唔多唔少會有呢啲咧，就係你一定要要有定力咁就得㗎啦。咁呢啲就係有條路漫漫長路啦。而家佢哋先50鬆啲胡杏兒40幾50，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放佢去咁樣玩下咧，其實你唔好搞好咁除非你哋本身婚姻有問題啦咁另計啦。我又唔喺你床下底生活鬼知咩？即係，但係呢啲咧，即係如果唔係婚姻有問題，呢啲咧就咁啱就係黑仔，因為你老婆係公眾人物嘅啫。其實呢啲就係非常閒嘅，閒事一宗。咁啱佢老婆係胡杏兒真係所以你好難避免㗎。呢啲一舉一動會俾人當頭條絲一咁樣傳嚟傳去，越描越黑。避免下啦。好啦，講咗好耐啦，大家週末快樂，下次再傾啦，拜拜。